正到不得了，1、2、3，再嚟！嘅演唱會啦，大家一齊要欣賞各位演出者嘅精湛表演嘅。咁我哋個演唱會咧就係喺9月7號星期六喺萬錦市Markham Theatre 嘅 Event Centre。咁就7點至到10點半左右。咁希望大家咧就準時出席。咁而當日咧我哋會有個cocktail 同埋有啲 booth 嘅俾大家去欣賞嘅。咁我哋可以係6點鐘開始咁今次咧其實我代表多倫多中華學校咧，好多謝 Recce Production Gordon 啦，同埋佢一班嘅 band 同我哋做咗一連串嘅彩排。因為今次嘅演唱會咧係好特別嘅，係用一隊 live band 去協助一班業餘嘅歌手。咁亦都多謝譚炳傑老師從旁嘅協助。咁當晚嘅表演咧係 live band 同埋歌手去唱出60年代嘅流行金曲80年代係嘛？80至90年代嘅流行金曲，咁希望大家踴躍去支持啦。咁多倫多中華學校因為今年係踏入35週年，咁其實喺3、4月我哋已經有一連串嘅活動，咁多謝社區嘅人士支持啦。咁今次咧原先我哋嘅善款咧係以5000蚊為限嘅，但係而家已經去到6800啦。咁希望喺慈善金曲演唱會當日裏邊，我哋仲可以籌得更加多善款，去幫多倫多中華學校喺不久嘅將來咧，我哋想做一間雙語學校。咁喺學校裏邊係有中文班啦、廣東話班啦，咁係一個全日嘅學校，唔係單止而家我哋係做weekend 嘅。咁希望好快脆我哋可以實現呢個夢想。咁喺呢度咧，其實多謝一班傳媒一路都同我哋不停咁去宣傳我哋呢個演唱會。咁亦都多謝一班嘅贊助商。咁我哋又好榮幸邀請到輝哥同我哋做大會嘅司儀。咁所以咧我哋就好定啦。咁其實當晚仲有一個好特別嘅環節，因為金冠立美咧就捐贈咗啲月餅過嚟。咁 Recce 就好 nice 咁佢將會喺當晚咧就有10盒月餅攞出嚟做抽獎。咁但係咧就需要大家做少少功課嘅。咁喺你哋入會場嘅時候，我哋有個接待處啦。咁會有 Recce 嗰個通訊號即係 WeChat 嘅通訊號。麻煩你哋去 scan 一次。咁當抽月餅嘅時候咧，見到譬如某個同學或者某個朋友抽中你個 number 上嚟攞月餅嘅時候咧，你一定要 show 俾我睇，你係已經 tag 咗呢一個通訊號，咁我哋就會送盒雙黃白蓮蓉俾幸運者㗎啦。咁因為個演唱會係近中秋節啦，咁我哋希望可以人月兩團圓，等大家可以有應節又有月餅食，又可以欣賞我哋呢個慈善晚會。望住晒嗰度。